各位網友精神啊！好咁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咧上次我哋講咗甲乙木啊，就揾阿 Kelly 姐靚女啦，而家我揾個靚仔啦。咁咧呢個又係我徒弟啊，威敏啊，咁啊，大家好啊！阿奇峰又叫做威敏。咁我哋識咗幾耐？24、25年到啦，差唔多呢啲時間啦。我哋係經過算命嚇。哦，係啊，講翻少淵源先。淵源。我屬於應該係阿蔡師傅嘅第一代，算唔算第一班啊？即係第一代第一班嘅徒弟嚟嘅。我公開教係。公開第一批嘅徒弟啦。係啦。咁我哋當年我仲廿零歲嗰陣咧，梗係人都迷茫啊！咁啊有段時間有朋友介紹上蔡師傅度算命，咁人八卦梗係周圍算下。我以前啊黃大仙啊咩廟都算勻嘅啦。去咗蔡師傅度睇我條命，係完全另一種批法。咁如是者，因為我本身自己讀書年代係讀中國歷史、中國文學嗰啲，就對於呢啲中國傳統嘅嘢係好中意嘅。咁佢講到哇幾過癮喎！佢講啲嘢同出邊嗰啲人講啲嘢唔一樣。於是一報佢個初班啦，咁唔報啊由自可，報咗就大鑊啦。跟住就真係上咗人啦，因為直頭好似幫我開竅同埋醍醐灌頂啊！不過原來八字係咁樣，於是一學就學咗。我諗跟你正規上堂，初中高深造，後尾到自己出咗嚟我半掛牌做嘢啦。咁大家都知，如果金融圈啲人識我多啲嘅，我主要幫金融圈啲人做算命啊、風水嗰啲。好。咁啊，我哋咧就介紹甲乙木先咯。好。咁我哋嗱，咁我就講一講啦。咁我哋上次講甲木咧，寅月最緊要咩？最緊要寅月啊，火啦，即係有太陽曬住啦。係啦，丙火啊嘛，暑佳降臨。係。好啦，咁咧寅月要丙火嘅八字咧，就點樣批咧？咁我今日咧就有個咁嘅八字啦，咁呢個咧就叫做陳濟棠啊，陳濟棠識唔識啊？威到不得了，大將軍係啊，國民政府嘅陸軍一級上將，咁咧佢啊叫做南天王，佢主理廣東廣西嘅，即係廣東廣西嘅皇帝啦。冇錯。咁咧佢有個典故嘅，咁佢啊中國嗰陣時第一代嘅空軍力量咧，我唔記得係好似有30-40架飛機咁啦，就喺佢手上嘅。阿蔣介石都忌咗佢嘅。咁咧佢就好搞笑嘅，佢就想作反啦，因為佢空軍力量喺佢嗰度啊嘛。咁佢就去扶乩，揾阿呂祖扶乩，咁扶咗4個字出嚟，機不可失。OK。跟住佢話以為得咪喎，機不可失，佢作反啊嘛，要驚啊嘛，咁佢喺佢作反之前嗰一日咧，嗰晚嗰啲空軍咧就全部飛走晒，就去咗蔣介石嗰邊。咁所以佢就失敗下野，佢咁樣衰嘅。其實個飛機唔可以失。係啦，其實佢解錯咗。OK。咁啊又話佢飛機不可失，因為如果佢扶乩應該扶多嗰個字就飛機不可失，佢就寫咗機不可失，咁所以就失敗下野就係咁啦。冇錯。佢咁樣下野嘅。咁個八字點樣靚法咧？嗱，佢甲木咧就生喺寅月咯，係咪？冇錯。咁咧一定要見丙火喎。有晒。喂，咁但係我哋八字又話有煞先論煞喎，你見唔見到佢又有個煞喺度？見到喺個連柱度。咁點搞啊？點搞？咪論咯。但係佢同佢論一比較之下，個木太旺啦。係啦，因為佢金冇根，係啦。咁金冇根咧可以置諸不用，所以咧就用呢個丙火去吐壽啦，係咪？冇錯。調後嗱，呢個咧就調後寅月要調後，咁就用個丙火去調後。咁再加上咧，丙火係食神，所以係叫做食神吐壽。吐壽係啦。咁咧嗱，有個子水喺度潤澤個成個局。咁所以咧呢條命就非常之靚嘅，係嘛？一路咧就順行東南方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就有嗰啲咁嘅成就啊。係啊，同埋佢一直行火運啦。係啊，咁啊都好噶，咁啊到你帶咗啲命例俾我喎，好似冇錯，到你講咯喎。嗱，我嗰啲咧，因為我自己接觸嘅人咧，就唔係啲古代啲咁神嘅人啦，就咩階級都有嘅。嗱，呢一個。講少少 background 啦，因為我自己都有出嚟幫人算命啦。呢個朋友介紹嘅，咁咧我記得同佢算命嗰陣咧，大概佢係
25歲嘅小妹妹啦。通常呢啲嘢梗係女仔啲時間，梗係問姻緣啊，問其他嘢啦。咁亦都坦白講，嗰段時間唔順先會睇我哋㗎。如果唔係睇佢做乜鬼咧？係啊。好啦，嗱，甲木未月，我哋睇落去，因為咧嗱呢個女事主咧，當年咧就睇過好多人嘅。咁咧個個咧都會祝佢身強，身強啦，身強梗係用火即係食傷啦，係啊，都係咁噶啦，或者用土，因為土身旺財強，係咁睇嘅。咁啊，我覺得第一時間睇咧，我就唔係咁睇。嗱，點解咧？我哋唔係就咁望個八字嘅，我哋一定要了解嗰個事主究竟佢有啲咩經歷。嗱，呢個八字好簡單嘅，我話如果你問姻緣咧，就唔使點問嘅，大家識唔識八字都好啦。人生衝，如果早婚就必離，咁啊佢又冇搞呢啲啦。咁啊，但係當然感情就反覆啲啦。但係佢你睇個格局，其實雖然佢未係最頂級嗰種，但係你見佢都叫唔差嘅。咁但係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好啦，佢第一個運係咩咧？就係行庚午啦。嗱，庚午咧，我就第一時間就反問佢啦。嗱，如果你係身強，用食傷，即係食傷身財啦。咁因為第一個運好噶嘛，但係我斷咧就唔係咁斷嘅，因為好似阿師傅教我哋有殺先論殺，我第一個捉住個殺體，好明顯咧呢一條命，如果第一個運啦，嗱我都未咁肯定最咪財之若殺嘅，但係第一個運我話你一定係差嘅，即係成日即係啲父母唔係好理你啊，你總之個人嘅心性好差嘅。佢話係啊，細個都孤單啊成，我話點解咧？首先。庚午，咁啊，如果佢用殺嘅就忌火啦，咁佢咪呢個就變咗傷官架殺啦，係啦，咁佢係咁嘅，咁如是者咧更加一段咧就好肯定佢就係財之若殺，係啦，好啦，咁財之若殺好啦，接住第二個，睇第一個庚午，咁午未又會火啦，咁啊壬戌就成個火局啦，咪成個殺嚼晒咯，咁所以咪第一個運咪唔好咯，咁但係唔好話唔好，始終佢條命。佢有個壬水喺度，都叫做喺側邊幫下身啊，又救一救佢，嗰啲差極有譜嘅。even 去到己巳，都係嗰啲㗎，都係火旺，都係火旺啦。同第一個10年冇乜分別。嗱，個轉捩點喺呢度啦。我話你唔使擔心喎，我話你行下一個雲霧神就靚到九彩嘅。佢話點會啊？因為佢本身都係普通一個大學畢業生，即係做啲文職嘢。我話你。我點講？我話你呢個運咧，你會遇到你一生人冇諗過遇到嘅人，見到冇咁大嚿嘅錢，同埋你嘅地位係完全係超級彈性，白金升降機。如是者過咗27歲，佢真係一個咁嘅轉變，即係無神運啊！無神運。咁師傅咧睇呢啲無神靚到爆啦，因為佢財之若殺嘛。佢正就係行財嘛，同埋呢條命佢本身即係我當日我自己理解就係因為佢唔要火，佢有個濕土喺度，火勢成龍。講完啦，火勢成龍啊，火勢成龍就已經係靚到震啦。咁啊有申子辰暗拱個子，咁變咗係即係啲靚嘅嘢喺晒度。咁變咗佢呢個運，我咪斷佢係。咁試完後尾到佢29歲，我哋再重遇翻啦。我話點啊？哇！真係唔同咗喎。到近排任人呢幾年流年任人夾神，而家係全部都靚到爆燈嘅。咁所以即係呢一套就係同我哋出邊坊間去揾人批嗰啲唔一樣。好，有冇補充師傅呢個？呢個而家行不過下個運係行丁卯喎，係咪啊？係。下運丁卯啊！如果佢肯同你傾下偈嘅，你叫佢小心啲咯，破財咯嚇。係，咁所以叫佢立緊啲咯。我都同佢講噶，呢個運呢10年咧揾得好嘅，代埋佢。係啦。嗰啲破財運你係自己孤寒啲，收埋佢，咁就冇乜大問題。係啦，因為佢合咗個印星啊嚇，丁壬合變咗化木啊。係啦，化咗個甲木。係好，我哋下一個。好，呢個又係甲木喎，呢個甲木夏天喎。係。咁夏天嘅甲木，我哋記得一定要有調候啊！有調候啊！咁啊呢個哇有個水喺度，哇喺呢個壬甲出咗嚟喎！係啦，有哇嗱呢個咧有得意啊！呢個係呢個我冇見過真人㗎。係呢個咧就係我有一個比較有錢嘅客。係咁咧，純粹係佢個仔嘅女朋友嚟嘅。仔嘅女朋友。佢仔女朋友咁嗰陣咧，佢通常而家咧即係喂有啲人望下，即係始終太多佢有錢太多人埋身啦。咁望一望呢個，佢望得唔得啊？我話得，佢話點得法？我話
首先我問第一個問題啫，呢個女仔讀書一定好叻，即係雙官配印啊嘛。咁佢話係，我話叻到咧係最 top 嗰啲，佢話係，佢因為佢呢個小朋友咧，佢喺內地出世嘅，但係佢考 TOEFL 唔使補習啊，考到係滿分爭1分嗰種，係 top 得好緊要，跟住仲要喺上面成績好落埋嚟香港讀書，咁就係嗱，我想帶出運，我唔係刻意講啦，就係即係始終我唔係真係同佢批命啦，純粹講格局，因為雙官配印，又有官去山印，個水又靚，咁啊父母又好嘅。即係父母佢哋係喺內地都做官啊，做成，但係好啲神嘅，即係唔係話嗰啲古靈精怪嗰啲人嚟嘅，所以一望落去就係話我而家呢個新抱唔錯喎，咁啊睇下你個仔緣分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幾好嘅。好，咁啊，咦個夫妻宮伏吟喎嚇，又有左合右合喎，咁啊，咦個佢做佢條仔都好多女喎，應該咁好嘢，因為始終咧佢你都明白。富二代，梗係大把埋身㗎啦。但係佢個仔，因為佢個仔我冇擺喺度嘅，咁佢原局就係又係殺人傷身，即係靚嘅格局嚟嘅。咁我冇計啦，預咗咁，但係就 OK 嘅。佢兩個而家兩個都唔錯嘅，咁我覺得都應該拉得埋嘅。呢個第日會個老公出軌嗰陣時，先揾你擺下風水化解下啦。我一定化到。咁啊，呢個八字咧，好啊，好在佢夏天啲水貼身啊。冇錯。咁我記得做化緣嘅，我哋講過咧，係最後嗰個係叫命理入門咧，後邊咧，冇錯。佢其中有一句咧就提過咧，佢話夏天見水，冬天見火，都係好命居多。一定係啦。咁如果再配合格局嘅話咧，就更加冇得頂。嗱，呢個咧水就我嚟調候，另外就雙官配印格，又係格局嘅用神，冇錯，即係等於同頭先陳濟棠嗰條八字一樣啦，調候又係佢，用神係佢，通常都係靚嘢嚟。通常呢個即係2合1呢啲係最正嘅。咁啊，呢個唔錯，真係咁啊，所以我哋批命咧，最緊要睇調候啦、格局啦呢啲啦，同埋最緊要佢調候加用神都係一齊，仲要譬如佢雙官配印，佢個水又靚又冇嘢搞到佢，佢原局又冇土去搞佢，咁啊佢就算有土入嚟嘅，又有月木壬水最快幾土，有月木頂住，所以要成個格局設定都好靚。好，咁咧我哋咧就講到呢度先啦。我哋下次又講埋個月木啦。好。嗱，不過我哋今日第一集講甲木咁精彩啦，大家網友記得訂閱同埋多啲留意我哋 channel， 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玄學上嘅好正嘅嘢同大家分享。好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